咧就四個一齊喺個咁嘅團隊，即係咁足萬千10年啊！冇錯，冇嘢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就算今晚做完啦，我哋呢頭家一定唔會散嘅，絕對係。好，係永遠都唔會散嘅，因為10年來已經係深深刻入咗各位嘅心裏面，一定要記住。係，一定係啊！同埋我都代表觀眾多謝你俾好多歡樂俾我哋。真係啊！頭先我生多謝各位，咩想講咧？支持我哋10年啦，唔係短時間。好，可唔可以俾掌聲洪家同陸家？多謝你嘅。好，陸生有啲咩想講咧？阿哥到你講啦。你啊？咁都會講到係咪啊？唔係㗎，因為真係同埋而家呢個已經成為全香港最長嘅冇錯啊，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哋即刻咧就會播出我哋《愛回家之開心速遞》第2868集嘅大結局